佢嚟 approach 我，佢無啦啦 ，Hi，我有睇你 IG 嘅咁樣。第一下我反應其實我係做乜嘢而家？街坊派傳單。呢個頻道每個禮拜二都有新嘅影片更新。如果你有 subscribe 撳埋個提示鐘嘅話咧，就會收到我影片更新通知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alerie， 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咧6個你對內向者嘅誤解。你係 introvert 內向啊，定係話係 extrovert 外向咧？我自己咧就係 ambivert 一個中向性格嘅人嚟嘅。我哋即刻嚟做個 test 睇下我究竟係一個咩性格嘅人先。我揾到一個咧係測試你係咪一個內向嘅人。我是一個內向的人啦，可以自己一個人面對最開心同最幸福嘅時候。如果最開心同最幸福嘅，其實我會想同人分享。我會自己一個人面對，但面對完我要分享，咁算唔算係？我覺得唔算啦。決定好旅行行程會好開心，但一方面會有壓力。點解會有壓力咧？會有壓力就係人哋唔中意行程。我唔會啊，我決定就係跟我去行噶啦，所以我唔會啊。就算一個禮拜不出門、不跟人見面，也相信自己不會覺得無聊。唔得，一個禮拜不出門，不跟人見面係 OK 嘅，但係唔出街唔得。外務結束後，如果有剩餘時間咧，比起去附近揾朋友，更中意自己喺咖啡廳休息。我一係去揾朋友，一係翻屋企。我唔會去咖啡廳休息嘅，算唔算呢？我覺得唔算。失戀或者遇到被背叛之類嘅事情時候咧，大傷心完後咧，會想自己一個人待着。我會自己可能匿埋一個喊完之後，可能我就要揾人傾出嚟。太多嘅人聚會咧，會覺得好攰，中意一對一見面，呢個就係啦。呢個係嘅。聊天的時候，如果對方說話很有趣咧，會靜靜聆聽也沒關係，不覺得自己一定要說話，呢個都係 OK。跟住咧，經常會後悔自己說的話，而且會記好耐，都會記得嘅，會後悔嘅，但經常就當係先啦，暫時當係啦。自己一個人待在房間裏嘅時間最幸福。我會經常自己一個人匿喺房嘅，的確係。但係咪最幸福咧？我冇咁樣嘅感覺喎，即係我覺得我會經常自己一個人喺房啦，但係我冇諗過係咪最幸福喎。我覺得唔係。如果對方因為不得已嘅原因取消約會，不僅不會不開心，甚至會覺得很高興，但也不是討厭這次聚會。如果真係赴約咧，都係好開心。其實呢個我都算係喎。佢如果真係逼不得已要取消，OK，因為都總會約過嘅，但唔係討厭呢次聚會下，呢個我都係，即係預咗一日嘅時間俾對方，但係突然間佢有啲事嚟唔到，去唔到，咁有一日嘅時間俾自己 ，It's pretty cool。經常會受緊張性頭痛所苦，冇樣嘢。不喜歡夜視，但如果不把已發生嘅事情好好結束咧，就會俾自己壓力啦。某程度上都係嘅，我會諗個方法俾一個完結一件事咯。呢個都係嘅，所以1、2、3、4、5有5個符合4至6項咧，係介於內外向之間。Exactly， 就係我啦，我係 ambivert， 可唔可以作準咧？呢個我哋嚟做個introvert extrovert 嘅 test 先。Are you an extrovert or introvert? Okay, to prepare for a night out, 我會係呢個 call a few of my closest friends. Being around people makes me feel, 我會覺得係呢個 inspired. When given a choice between working as part of a team or working as a group, 我會係呢兩個之間。Could be a small group. Could be a small group.What's your idea of the perfect date? 一定唔會係呢一個。首先，可以係呢個，可以係呢個，我會揀呢個。During parties or social gatherings, I tend to。如果係 social gathering 嘅，一定係呢一種咯。When I'm dealing with a personal problem, I prefer to solve it by my own. I tend to be more private. 我會係呢一個。
On the topic of public speaking, I enjoy it. All eyes on me. 呢個一定唔係我。It's not my strongest suit, but I'll do it if I have to. Yes. 呢個我陣間會講一講呢樣嘢嘅。People describe you as thoughtful, reserved, and soft-spoken. 我係呢一個 sometimes. I enjoy meeting new people. Yes, I can make a friend in a supermarket. Who do that? 呢個係我啦 sometimes. How do you prefer to communicate? In person? Tell me to my face. Definitely. I hate texting. I hate, not hate. 即係如果你問我你想 text 啊，定係你想打電話？我話俾你聽 in person. I'd rather in person. I got ambivert. So 所以我做咗2個 test 啦，都係話俾我聽，我係一個 ambivert 嘅性格。歡迎你留言話俾我知，你係一個外向嘅人定係內向嘅人？又或者你係喺呢一方面究竟遇到一啲咩困難咧？其實我普遍咧都係比較內向一啲嘅，所以我會形容自己咧係一個偏向內向性格嘅中性格嘅人。為咗簡單啲去解釋以下落嚟嘅影片啦，咁我就都會當自己係一個內向嘅人咧去做一啲分析嘅。第一個誤解咧就係內向嘅人咧係唔需要朋友嘅，呢個絕對係一個誤解。其實我相信好多內向嘅人咧，其實佢都有自己嘅圈子嘅，甚至有時其實問佢哋會唔會想識新朋友咧，其實佢個心態可能會答你 OK 啊，而家即係雖然朋友唔多，但係我足夠即係 quality over quantity 咁樣啦。咁但我發現佢哋應該唔會唔想識新朋友嘅，但係個方式咧就要比較謹慎一啲啦。即係譬如，如果要佢哋喺一個公開嘅場合，一個好多人嘅場面去識新朋友咧，就應該會比較難嘅。尤其係真係偏向內向嘅人，係好內向，係可能佢平時會好靜啦，好少講嘢啦，好怕醜啦，佢哋會比較難咧去真係可以接觸到新嘅人咧去認識嘅。我自己咧都會去識新朋友嘅，個方法都一樣。其實我好怕喺一個人多嘅場面去識新嘅人嘅，我好少會去 approach 人哋。我哋都試過咧，就係收工去上一啲嘅興趣班啦，嗰啲甚至坐隔離嗰個同學我都唔會主動傾偈嘅。我為咗踏出呢一個舒適圈咧，我好想去嘗試去識一啲新嘅人嘅，即係譬如頭先講啦，隔離嘅同學都唔傾偈咧，後來我都嘗試去講一兩句啦，可能淨係講功課上面嘅嘢啊，課堂上面嘅嘢啊。咁但係當對方俾我嘅反應唔係我預期之中咧，我就會覺得唉，出乜聲啊！你都唔會講呢啲嘢噶啦，平時我會咁樣諗嘅好多時都，所以好容易會氣餒啦咁樣。同埋好普遍地咧，我身邊嘅朋友咧都比較外向嘅，可能佢會係嗰啲所謂世界仔、世界女啦，或者係運動方面好比較強勁嘅，即係佢好 sporty 噶啦，或者好陽光噶啦。反而內向嘅朋友，我相對地係比較少。可能我自己本身內向啊，唔係靠佢哋嘅 approach 咧，其實我係未必識到佢哋嘅，好老實講。但係我冇後悔做自己咯，呢個就係我咯。係啊，所以如果想識我嘅 ，please come up to approach me，OK？第二個誤解咧，就係頭先其實都提及到啦，內向嘅人咧都好怕醜嘅。通常咧，內向嘅人咧都會被形容為咧好安靜啦，甚至覺得佢好怕醜啦。我都幾常俾人哋話我比較靜嘅。一 group 人傾偈嘅時候咧，我中意聽多過講嘅。面對面，如果兩個人傾偈就冇可能啦，你要 banter 㗎嘛，即係你要佢講完到我講咁樣㗎嘛，咁啊比較難啲啦。但係如果有可能3-4個人咧，我會多數傾向聆聽多啲嘅，我會中意聽人哋講嘢多啲嘅，就唔係話我冇意見，純粹係我唔一定要加把口咯，純粹係咁解嘅啫，係啦，又或者會怕講咗一啲冇意義嘅嘢咯，所以喺佢哋講緊嘅同時，其實我個腦係不斷咁回應緊佢哋嘅，可能真係會
謹慎啲，應該係話我講嘢會諗清楚先。咁但係有陣時諗完之後啦，真係會講出口啦。有機會佢哋嘅話題已經過咗。我亦都試過咧，就係前排我第一次咧同一班人去行山。其實本來同呢一個朋友咧就係我哋識咗好耐噶啦，咁但係好近期先知，喂，你都行山噶喎，原來咁樣，咁一齊去啦，一齊行啦間中。咁佢同我咧一樣就係唔會帶路嘅，所以佢咧就會一定會揾多一個，至少我同佢同埋佢個 friend 3個人行咁樣啦。同佢行過一次，第2次咧，咁佢又問我啦，去唔去啊？咁樣我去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去啊，咁樣。跟住但係話今次有10個人喎，咁10個人有啲唔係好想，做咩咁多人㗎？即係我會咁樣覺得啦。同埋因為完全唔識呢班人嘅情況之下，我就會有啲妥協啦，有啲咁樣嘅反應咯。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個 comfort zone， 我成日都會好想踏出我嘅 comfort zone 嘅，所以我都逼自己一定要去，好好醜醜咩都好，即係去咗先算啦。咁樣你去完唔中意，下次咪唔好去咯，係咪？咁但係我照去咗。咁啊到嗰日啦，咁我個 friend 就好照顧我嘅，即係好常都會問做咩啊？好悶啊！我見到好悶，好似好靜喎，咁樣講，我就答佢啦。因為其實我嘅呼吸個系統比較差嘅，咁我就答佢係啊，因為我唔夠氣啊，我接唔住氣啊。其實呢個係第一啦，第二就係其實佢哋講嘅內容我唔明啊，因為佢哋都係講緊佢哋自己 group 之間嘅嘢，我點樣插嘴咧？係咪咁啊？無謂答嘴啦，就係咁啊，純粹係聽咯，咁就會俾身邊嘅人誤解，就我太靜啊，甚至會覺得我怕醜啊，咁樣嗰啲嘢啦。第3個誤解咧，就係內向嘅人咧唔願意喺公開嘅場合拋頭露面。我相信呢個咧其實要 depends 咯。其實好多嘅公眾人物啦、成功人士啦，都係內向嘅人嚟嘅。舉例啦，我估計啊嚇，古天樂一定係一個內向嘅人啦。其實或者劉青雲應該都係一個內向嘅人啦。你可以解釋嘅，你可以話嘅，佢哋扮都得啦，佢哋演員嚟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感覺上啦，即係佢哋訪問，有記者訪問佢哋嘅時候，即係佢哋嘅反應都係比較冷靜一啲嘅，比較 poker face 一啲嘅。頭先我舉例嘅呢2個，可能都係比較歷練嘅演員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哋喺公開場合發表嘅時候，其實已經練習過好多次噶啦。正如頭先我做嗰個 test 一樣咧，就係其實我必須要喺一個公開嘅場合，一個喺眾人目光之下，我需要發表一啲嘢嘅時候咧，我係練咗好多次嘅。最近一次嘅咁樣嘅情況咧，我自己嘅個人經驗咧，就係其實唔係好多人嘅啫，10零20個都冇咁樣啦。咁啊要講一篇文章咁樣啦，你當係。當我知道我要做呢樣嘢嘅時候，其實我第一個反應係我唔講得唔得，我唔係好想講喎。咁但係最後都係因為身份嘅問題啦，即係我最後都要處理咗佢啦。最後我嘅體驗咧就係，第一我真係有練習好多次，我寫晒稿嘅，喺晒個電話度寫晒稿啊，要點樣講啊，要講啲乜嘢啊咁樣，我唔使背噶嘛，我直接照稿讀啫嘛。最後出嚟嘅結果都冇咩特別嘅，都係好流暢咯。有得揀，我會選擇唔使做呢啲嘢啦。但係如果冇得揀，我必須要去處理嘅。咁其實經過幾次嘅練習，我覺得對我嚟講冇問題嘅，對我嚟講 OK 嘅。同埋有啲內向嘅，係真係好內向嘅人咧，可能會話成為焦點而感到不安嘅。有啲會直情係話，譬如你生日啦，去到一個餐廳、酒吧，咁咪好興就係如果你同咗啲職員講我有朋友生日啊，咁啊跟住佢哋會推啲蛋糕出嚟啊，唱生日歌啊咁樣，咁全場都會望住你啊嗰一種。呢一種咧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冇問題喎，我覺得 OK 喎。但係有啲人係真係可能會覺得嚇咪搞啦咁 cam，
但係我覺得生日啫嘛，即係點解你會覺得尷尬咧？即係出得嚟食飯嘅都係一啲開心嘅事。有個方法可以提供俾大家嘅就係，你可以咁樣諗啦。其實係嗰一下你係好多人望住你，但其實嗰一晚完咗，絕大部分人已經唔記得咗啦。咁樣諗自己，我覺得會舒服啲嘅。其實可能諗得太重要啦，有陣時將自己等於我去做 gym 一樣。當其時我第一次做 gym 咧，又係驚人哋會望住我啊，唔識用嗰啲器材嚇。咁但係我就用翻呢一個方法去話俾自己聽咯。其實根本冇人會記得你嘅。調翻轉，你有冇記得其中一個人咧？唔係特別嘅行為舉止，你都唔會記得人哋啦。咁點會人哋會記得你咧？好啦，第四點就係咧，內向嘅人咧，好冇禮貌。呢個係到今時今日仍然都係別人的笑話嚟嘅。初時識我嘅人對我嘅 comment 嚟嘅，就係我第一日翻工係唔同嘅同事食 lunch，犯咗死罪啦，簡直係嘛？我就係做得出呢樣嘢。人哋邀請我去一齊食晏，但係我話我唔食啦，我約咗人。但係最後我自己一個人去食飯，我仲要俾人哋睇到咯。人哋會誤解，以為我好冇禮貌啦，即係人哋邀請你，你都唔去食咁樣啦。但其實我純粹就係、第一，好明顯就係唔識做啦，唔識做人啦。第二咧就係、我好怕面對陌生人。當其時嘅我係嘅，而家嘅我咧好過以前少少，但係我仍然都係我底裏面嗰陣都係我好怕去面對陌生人嘅，因為我唔知點樣應對啊，個感覺係而家開始識做人啦，所以咧就會死啦，即係去啦，即係都冇咩大不了嘅啫。其實就同埋如果喺街上面撞到熟人，你哋會唔會打招呼咧？我自己咧就除非係對咗眼，我同嗰個人對咗眼，如果唔對眼咧，我就由佢經過噶啦，我就會對hello 咁樣嗰啲，我就好少嘅，除非同佢好熟。咁但係可能之後嘅日子，如果有機會同佢傾開偈咧，係啊，我嗰日見到你啊，我就會咁樣提翻出嚟咯，反而會。最後就係分享一個其實唔係上個禮拜，前日嘅經歷。我第一次見到 fans， 唔係，其實唔係 fans， 其實係我講笑啫，我同佢講笑啫，我撞到一個 follow 咗我 IG 嘅人。我自己有一個咧，就係講關於我嘅健康嘅路程心得嘅一個 Instagram 嘅，叫做 Each Battle TSW 呢樣嘢咧。如果你唔知嘅話，可以睇翻呢條片擺喺呢度。我講過少少關於 TSW 嘅嘢，係啦，關於總之如果有嚴重濕疹嘅，你可以去睇一睇。我唔係呢方面嘅專家，我唔係醫生，我唔係營養師，我唔係一個 fitness trainer， 我係一個患者，所以我唔會話俾到大家一個好專業嘅意見。我點樣做法，我點樣去用啲咩方法去令到好翻？冇，我到而家都未完全好翻嘅。但係我就係想分享俾大家聽，就係因為喺初期嘅 TSW 係好 depressed 嘅，即係希望佢哋唔會睇唔到前路而放棄目前佢哋有嘅嗰個嘅 progress。所以我就開咗呢一個 IG 去分享我嘅日常。我唔敢話我自己係邊方面嘅專家定係咩，我從來都唔係 OK。從來都唔係，嗰個亦都唔係我 fans， 我同佢講笑嘅啫。只不過佢嚟 approach 我，佢無啦啦 ，Hi， 我有睇你 IG 嘅咁樣。我嗰下第一下我反應，其實我係做乜嘢而家？街坊派傳單，我走啦。跟住我想耍手，跟住準備走嘅啦。但係佢同我講，佢有睇我 IG， 但係我諗緊有睇我 IG， 我 IG 得100幾人。全部都係我識人，但係我望佢，我唔識佢喎，邊個嚟㗎咁樣？咁但係再真係睇真啲佢個人咧，我就發現佢原來都係我哋一份子咯，係啦，因為佢同我一樣嘅，都係咁樣嘅。最後就同咗呢個女仔傾咗幾句啦。如果你睇緊嘅，我嗰日
我反應應該好差，但係第一我唔知點解你認得我啦。跟住我仲要同我講話係啊，你尋日做 gym 啊嘛，咁樣講。節目諗係啊，我尋日有做 gym，咁但係我冇問到佢叫咩名啦，我冇問到你叫咩名啊。跟住到最後，我好多謝你講咗一句説話，就係你話俾我聽，我做嘅嘢幫到你。呢個就係我開 Instagram Each Battle 同埋我而家拍 YouTube 嘅原因。老實講，即係如果要做 social media 呢樣嘢係可以賺錢，當然個個都想啦，係咪？對可能好多人嚟講係一個夢幻職業嚟嘅。如果呢一樣嘢係真係賺到錢，當然係好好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覺得，如果我做緊嘅呢一啲嘢，呢一啲我中意做嘅嘢，有人話到俾我聽呢，係幫到佢呢，係無價寶嚟嘅，係比起金錢其實係一種完完全全另一種嘅滿足感嚟嘅。我好多謝你主動嚟 approach 我，因為我唔認識你，我唔知道原來你係我 follower 嚟嘅。當你主動行前嚟話俾我聽嘅時候，其實第一我個反應係好 surprise， 第二嘅反應咧就係我好開心嘅。其實因為調翻轉啦，如果我係一個人哋嘅 follower， 我就唔會去主動 say hi 啦，我就純粹係會望住佢咯，跟住研究完之後，跟住可能就會揾我一啲嘅朋友講，喂，我見到佢嘅咁，即係所以我好 appreciate 你做呢樣嘢，我亦都好欣賞你會主動嚟同我 say hi。好多謝大家睇我嘅 IG， 你而家睇緊我 YouTube， 我係好 appreciate 嘅。如果你哋喺街上面見到我嘅，不妨主動同我 say hi， 傾兩句 ，it doesn't matter， it's okay。第五個誤解咧，就係內向嘅人咧不健談。其實我自己咧就健唔健談咧係取決於對方係一個咩人。我需要喺人哋嘅帶領之下咧去傾偈嘅，所以可能呢個就係個原因去解釋點解我身邊嘅朋友都係外向型多，就係佢哋會撩我講嘢先，啱傾嘅話題我咪打開個心同佢哋講我想講嘅嘢咯。我可以好似而家咁樣去嗶哩吧啦講好多嘢都得。我自己底嗰陣咧，其實我係諗好多嘢，只不過咧就係比起我 24/7 都要同唔同嘅人去傾偈，又或者係即係總之喺一班人嘅相處之下去過日子咧，我係需要比較多獨處嘅時間嘅。我覺得喺香港啦，內向嘅人係佔大多數嘅，我相信。我估係啦。我細個就會以為男仔要識女仔就要主動去搭訕嗰啲咯。咁但係而家其實邊個會搭訕㗎？根本就唔會有人搭訕。會搭訕我嘅係咩人咧？兩種，一係咧外國人，一係咧就係我去嗰個鋪頭買嘢，嗰個人會搭我訕咯。嗰個人會講一啲買嘢以外嘅嘢咯。咁但係最後最終嘅目的，佢都係想我買更加多嘅嘢啫。得呢兩種啫嘛，即係好少會見到有香港男仔主動去三唔識七就走去搭訕人哋。佢哋會反應話吓，唔識噶喎，點會無端端搭訕，嚇死人咩咁樣？我邊有資格話人哋啊？我都唔會主動去搭訕人哋啦。最後一個誤解咧，就係內向嘅人咧係好冇意見嘅。我哋普遍咧都係一個聆聽者，可能真係會比較怕發問。但係唔代表我哋冇意見嘅喎。如果你哋係學生或者你哋有去上唔同嘅課堂嘅時候咧，你會留意到絕大部分好少會有人舉手發問嘅，係咪？尤其咧，我以前有上一啲嘅外國老師嘅堂咧，佢哋會好中意拎呢樣嘢嚟講笑嘅，就係佢哋會喺課堂之間咧就會問啦。Is there any questions？ 咁樣，咁多數咧都唔會有人話舉手，我就即刻去問嗰啲，尤其係講英文嘅時候啦，係咪？佢哋唔會嘅喎，從來都唔會嘅。但係咧，佢哋會好啦，而家 take a break 咁樣，10分鐘陣間再翻嚟咁樣嗰啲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衝出去問個老師有啲咩問題啊嗰啲咁嘅嘢嘅。喺一啲成功嘅人士裏面咧，其實佔好多都係一啲內向嘅人嚟嘅，尤其係可能喺資訊科技上面啦，其實佢哋可能內裏嗰陣係比較
nerdy 一啲啦。If I say so 即係我純粹係諗唔到一個更加好嘅字眼去代替啫。例如係微軟創辦人啦 Bill Gates，Facebook 創辦人啦 Mark Zuckerberg， 仲有就係哈利波特嘅作家啦 J.K. Rowling， 而家世界首富咧 Elon Musk， 都係一啲內向嘅性格，但係佢哋亦都有一番成功嘅事業嘅。所以內向嘅性格唔代表你即係咁冇意見咯，因為純粹係可能我哋冇一個好好嘅途徑去發表，未諗到一個好適合我哋嘅方法去到做即係發問啊，或者去俾意見啊咁樣。呢方面對我哋嚟講有啲困難，係啦，但係唔代表話即係完全冇意見咯，只不過我哋意見喺呢度。外向嘅人就可能已經滔滔不絕咁樣講晒出嚟啦，已經。頭先舉個例子就可以話到俾你聽，我哋都可以好有意見嘅，只不過我哋表達嘅方式唔同啫。內向嘅你咧，有冇覺得感同身受咧？如果有啲咩睇漏咗嘅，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喎。反而咧，好想知外向嘅人咧喺社交方面有冇遇到困難喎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內向呢一個字眼咧，其實我覺得普遍俾人一種感覺係負面一啲嘅，所以俾我咧一開始介紹自己嘅時候咧，我就唔會話俾人聽我係一個內向性格嘅人。每個人係一個獨特嘅個體，無論你係內向外向，你本來就係咁嘅，其實你就要嘗試去擁抱佢，去接納自己就係一個咁嘅人。你唔需要話覺得好自卑啊，又或者好要收收埋埋啊，亦都唔需要話好強迫自己，我要將我嘅內向嘅性格去變成外向，去迎合呢個世界。最近睇翻有套劇集叫 Modern Family 啦 ，Mitchell Pritchett 咧有一句說話叫做 I don't get it, but if that's who you are, don't you dare to be ashamed of it。 意思就係話人哋唔明白你，但係你唔需要因為呢個係真正嘅你而覺得自卑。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助到你去了解內向嘅人，或者調翻轉你係一個內向性格嘅人嘅話咧，希望你會越嚟越中意自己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我嘅分享啦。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喎。如果你想睇更加多有關呢方面嘅題材嘅片咧，就歡迎你 subscribe， 撳埋個提示鐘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。